各位網友好啊！今晚我想同大家分享一味豆腐泡豉汁蒸排骨。大家可能會覺得呢味餸我由細食到大，個個都識整啦，使乜教啊？呢味餸看似簡單，但係要將啲排骨蒸得腍滑有肉汁嘅話呢，就唔簡單㗎啦。如果大家都中意睇我今日呢個視頻嘅話呢，記得俾個 like 我，同埋免費訂閱我休閒小生嘅頻道啊！多謝大家嘅支持。材料方面呢，我就預備咗腩排啦、豆腐泡、蒜蓉豆豉醬、少量嘅生粉芡同埋薑絲葱花適量。而家就等我先嚟將啲排骨調校好味道先。而家先加入蒜蓉豆豉醬落啲排骨度先。大半羹嘅鹽咯，大半羹鹽，羹半糖，落酒啦，適量，蠔油，少少嘅老抽。咁而家我哋先將佢撈勻佢先，跟住我哋落生粉水，佢會比較滑身啲。好啦，最後我會落幾滴麻油，包一包佢。令到啲肉進一步腍滑，同埋麻油比較香。好啦，而家啲排骨呢就醃好咗啦。而家我哋要處理啲豆腐泡，我哋要將佢飛水，但係我哋飛水之前呢，就將佢切細粒啲。而家我哋要將啲豆腐泡攞去飛水。而家水滾啦，我哋將啲豆腐泡擺落去，飛一飛水。因為我哋唔知道啲豆腐泡係用咩油炸嘅，我哋飛一飛水，去除咗佢嘅油益味。而家水滾翻啦，我哋可以熄火，倒起佢，倒起佢。俾水沖一沖佢。進一步去除佢嗰啲油益味。OK， 跟住我哋盡量要將佢啲水分壓晒出嚟。而家啲豆腐泡已經飛咗水，壓晒佢啲多餘嘅水分出嚟。我哋而家先將所有嘅材料混和埋一齊先。大家唔知有冇咁嘅經驗？你喺屋企蒸排骨，好多時都會蒸到成碟水，有啲排骨又鞋又硬，因為問題啲排骨蒸過籠，佢就會飆晒啲肉汁出嚟。所以蒸呢一味餸，控制火候係好緊要嘅。將啲排骨鋪平喺個碟嗰度。而家我哋就可以開爐準備蒸排骨啦。水大滾啦，呢碟排骨大火蒸佢6分鐘，然後熄火焗佢1分鐘。蒸好啦，而家我哋加少少葱花上面先。
啦，我今日呢一個嘅豆腐泡豉汁蒸排骨又搞掂啦，係咪冇成碟水呢？我頭先試過一嚿排骨食，好好味，好有肉汁。希望大家都中意我今日呢一個嘅分享啦。如果大家中意睇我今日呢一個嘅視頻嘅話呢，記得俾個 like 我，同埋免費訂閱我休閒小生嘅頻道啊！多謝大家嘅支持。咁我而家就食嘢先啦，聽晚再同大家分享其他更加好味嘅餸菜啦。咁我哋聽晚再見啦，拜拜。